暫時冇咩睇法，但係就覺得唔撐 CY 嗰啲人咧，其實應該攞出一啲真正嘅即係方案出嚟先咯。係，明白。咁你有冇嘢想同 CY 講下？支持你，支持佢，支持。多謝你，新年快樂。OK，我覺得佢肯做嘢咯，佢真係有心做，我覺得為香港市民咯，完全係唔係新聞講到佢咁嘅樣咯。明白，多謝。咁你有冇嘢想同阿 CY 講聲鼓勵嘅説話啊？CY 加油，我真係撐你嘅，我係你由開始選緊嘅時候已經開始支持你嘅，我真係為香港人做。好有心，多謝你，新年快樂。好啊，我覺得係啊，不過就誠信要改善咯，但係整體嚟講佢係幾有正氣啲嘅。明白。咁你覺得僭建嘅問題係如何啊？僭建佢解釋得唔係幾足夠啦。係。咁佢你睇過咁多個新聞日，你覺得佢有冇即係道歉啊之類嘅？佢有道歉，不過未夠啊。未足夠嘅。明白。你有冇話啲説話心聲想支持一下黎振英先生啊？我希望佢快啲挽救翻信心咯，其實佢可以繼續落去嘅。好多謝先生你。不過好嘅政府啦，有陣時邊個做政府都唔係咁大問題嘅。明白。咁你對佢嘅誠信你如何啊？誠信嗰方面咧，我即係點解咧？有陣時即係成為一個政府嚟講咧，佢私底下嘅嘢咧係唔需要理會嘅。點解咧？佢最主要就係理好個社會同埋民生，啲人係即係大前提嚟㗎嘛。其實嗰啲芝麻綠豆嘅嘢咧，一般市民理嚟都冇用。係，多謝你。有冇話説話想支持下 CY 啊？新年流流。支持下佢啦。唔知得點講啊！希望佢即係希望佢最緊要社會和諧啦。係，多謝先生你，新年快樂。我哋以前成家都係投俾民主派嘅，但自從因為梁振英之後咧，我哋真係轉咗啦，我係支持政府。多謝你啊！佢好肯做嘢，我覺得啲人執到佢又好啱。我哋需要一個咁肯做嘢嘅特首。多謝你。咁你對 CY 有冇支持嘅説話想講幾句啊？加油啦，努力啦！